嚟嘅咧就係伊麵啦。伊麵。咁咧呢種意麵咧喺呢度啊，梅州啊分咗兩種流派嘅。呢個係第一種流派就係梅州嘅流派，啲麵就機製嘅。咁另外咧咁大兜啊！係啊，嗱2個人食咪夠咯。哇！食唔食得晒㗎？定係下邊？哦，下邊冰嚟嘅。今日食呢啲嘢咧，全部都好食。係啊。全部都好食啊！但係凍嘅喎呢個。其實啦，你哋唔一定去汕頭玩啊，呢度都仲正，因為汕頭咧好多時啲嘢出邊都有得食。係。但係反而梅州啲嘢咧，出邊食記錄啦，連埋手信，今晚使咗86蚊，係挑戰100蚊食咁多啦。食加埋呢個仲未食完添。都唔使100啊。哦，停好車啦，下邊好大停車場。拍卡咁佢自動咧嗰個17就幫你撳埋㗎啦。仲可以揀自己揀住邊啦，間房。唔拍卡咧，咁就上唔到呢隻叫安全。咁仲可以自己揀住邊間房，咁我哋就揀咗1722，係啦，我哋喜歡高啲。上邊13樓仲有餐廳同埋健身房、洗衣房，佢仲送咗2個自助早餐，唔係送咗1個自助早餐。好，1722應該係呢邊嘅，應該就係呢度嘅。有窗㗎，一定係有窗㗎。我揀嗰啲都係有窗㗎。如果冇就即刻叫佢換咯。1701應該喺左邊吧，應該行到盡頭啦，我估。25就喺呢度啦，竟然仲開住門唞氣添，應該搞完衞生。哇，有陽台嘅喎。幾靚啦！哦，佢係咁樣嘅喎，呢個第一次住咁樣喎嚇。所以嗱，自己揀啊，梗係。係啊，佢嗱雖然咧唔算好大啊，但係肯定唔算細啦。咁啊雙床房呢度咧一打開咧2個窗，仲要呢個電視機大到咁凄涼嘅，一個唔製冷嘅雪櫃，即係唔係壓縮機嘅雪櫃，有水機就頂㗎啦。而且全櫃同另外嗰個漢庭咧唔同嘅，雖然同一個集團，佢哋呢個咧係一入嚟就自己會着㗎啦。個冷氣機唔使嗰個揾嘅，嚟最正就係呢個啦！哇，怪揀17樓好啊！其實你係仲可以行出去嘅，不過我行唔到啊。佢係半開嘅，可以望到出去外邊咯。哇，好正！望到個城景啊！有2張床，呢啲原先開到，唔係呢啲係公寓嚟嘅嚇。咁但係佢就華住會就攞咗佢租用咗佢嘅地方咁樣咯。嗱，嗰度係有個充電位。咁嗰度咧就可以俾我剪片啦，非常之好。另外仲有呢度係有茶壺嘅 ，very good。咁啊茶壺有啲白茶，呢個可以泡下茶啦。下邊應該係啲小食啦，冇錯。2個水杯同埋一個煲水嘅壺。通常冬天我哋都會帶多個煲水壺，不過喺架車就係洗手間呢個。首先個便啊，一如以往啦，唔使多講啦，發熱嘅呢個冬天好啊。另外仲有個紙巾咁樣嘅，夠乾淨，即係未用過啦。我再嚟咧沖涼呢度咧就唔算勁大，但係咧乾淨，地下見唔到有水漬，有水但係唔係水漬。價錢啦，唔使300幾嘅，300蚊係啦。嗰啲會員優惠減埋你當300啦。咁其實最初咧，我有諗過住漢庭嘅，漢庭都要200蚊啦。你不如俾多100蚊住呢個，係咪先？而且漢庭喺老城區，呢度咧其實係新城區嚟嘅。我哋喺路斯揸車經過都見到，佢唔係話好舊啊，啲屋係好齊整嘅。呢一邊係嚟就仲有呢個啦。我哋要着重講下之前咧。就費事黐流量啦，大家都知咩事啊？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嘅消防，因為着咗火之後咧，其實係大多數都係俾煙熏到，咁啊個人就冇咗嘅啫。呢個咧佢就幫你好似10分鐘可以嚇，係咪10分鐘？好緊要啊！嗰10分鐘，半個鐘啊嘛有。半個鐘。半個鐘夠你求生㗎啦。夠晒走落樓啦。走落樓㗎啦，你行樓梯都夠㗎啦，半個鐘。係啊。咁你就帶住呢一嚿嘢。咁咧佢就會防止嗰啲拆出嚟攞個包裝，拆咗個包裝，掹開條繩，咁啊戴上頭，戴上咁啊吸落個，咁啊試下唞唔唞到氣，跟住就選擇安全通道，咁就走佬啦，好緊要啊呢個。因為平時咧冇點留意嘅呢啲嘢，
而且我哋呢度有17樓。係，當係有2個㗎嚇。係啦，喺呢個位置當地消防部門係要求一定要有嘅，佢係會檢查嘅消防部門。嗰啲私人嗰啲。嗰啲野雞嗰啲唔講嚇。公寓嗰啲野雞唔講。係啊。消防要檢查，有呢2個咁嘅簽名，你可以繼續做生意，好緊要嘅。咁啊，仲有2對拖鞋又唔講啦。用一個咁大嘅電視，遺憾少少就係有個工地咯，其餘一切都好嘅。嗱，唔講咁多啦嚇，我休息下先，同埋剪翻今朝條片。到等陣，因為而家其實4點鐘啫。5點半啦，6點啦，6點出去，同埋今晚應該會行下萬達廣場，係嘛？今晚見。又嚟到飯後果啊！呢個唔係飯後果，呢個水果時間好似乾啲喎，喂。係咯。唔乾嘅喂。唔係，薄皮啫佢。薄皮。呢個就係先後，我哋喺五華苑嗰個商場買嗰個。金唔似金，橙唔似橙。金唔似金，都冇人咁好啊！又食到金，又食到橙，個皮仲幾薄嘅。係咯。個皮薄，好薄。有少少似橙嗰種感覺。呢種未食過喎，呢一隻嘅。薄到咩咁嘅皮？酒店呢度仲可以睇到日落添。不過隔住個玻璃，遺憾就係外邊喺度工地咯。佢唔會一晚嘅嘛。佢肯定唔會啦。晚黑冇就得啦。好似幾好啊，好薄呢個衣呢度。佢又唔算話勁甜，但係就水分足咯。幾好啊。可以啊，真係可以。可以啊。喺個新城區應該，有電雞可以租。可以租電雞。不過7公里啊，好難開到電雞啦。佢啲路就靚過啱先嗰度好多。因為北京呢邊可能新城區。係啦，嗱而家咧就已經差唔多6點啦，個天都黑晒啦。咁我哋就出發去食晚飯。咁啊去邊咧？騎樓老街。騎樓老街係咪騎樓啊？唔知啊，去到先知啊。咁我哋呢度住呢一區咧係新區嚟㗎，所以條路又闊啦，啲車又少啦，電雞咧就都有嘅。喂，俾我感覺好似啱先嗰度仲多人啲啊，定係啲路窄咧？啱先嗰度都有可能啦。我哋啱過咗呢個梅州大橋。哇，都幾多車喎！喂，轉咗過應該就係舊城區吧，同埋佢右邊都好多摩托嘅。大咁嘅感覺。大嘅，我哋住一小部分啫嘛。好似感覺唔係好大。係嘛？開咗冇幾耐，又到咗老城區啦。呢度都唔係好老嘅啫。喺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梅江啊。沿住河邊咁樣江邊咁樣行咯，呢邊都有一租港人電雞嘅，都幾靚啊！日落後邊，不過影唔到咁解嘅，個後視鏡後邊個日落。我哋又過一條橋，哇！呢度仲塞車添喎，好鬼多車。同埋咧，啱啱而家收工時間啊，路窄就頂㗎啦嚇。個電雞都有，但係就唔算話好多，其實可以好多㗎。因為佢係冇開摩托車。係，因為佢俾開摩托車啊。個電雞其實就好過開摩托車嘅。電雞唔使考試啊。同埋其實就算係哪怕要考試，電雞都開得平滑啲嘅。嗰啲滾咁樣去，電雞爽啲。不過電雞要充電咯。呢度仲有條橋仔添，咁沿住江邊行幾舒服啊！佢呢度都幾多橋㗎，可能沿住江嚟到呢邊冇咁塞車。終於我哋嚟到騎樓老街啦，應該係左邊呢度，唔係右邊。步行街喺我左手邊，我哋揾個停車位先。
前邊就有個停車場嘅，我記得係。呢度有少少似台山嗰邊。似台山嗰啲啊，似唔似啊？似上下九咁似咯。啊，不上下九變咗步行街咯，呢啲就唔係。嗰啲就唔係步行街，似台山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好大，台山嗰度又係好大。嗱，呢個搞笑，意大利麵有限社區，食意麵喎，有幾典雅咁喎嚇。呢度就係騎樓街啦。咁其實好多都修整好啦，只有極少數好似面前呢啲咁樣還在修整中嘅啫嚇。咁啊出去就要小心啲啦。有得賣粽添，5蚊一隻。呢度仲有得租電雞，嗱呢啲咪電雞咯。呢度開電雞唔夠膽啊嚇，好窄啊！先頭我哋開過嚟，大家喺鏡頭都睇到㗎啦。跟住前邊嗰個車都係開得好穩陣嘅，因為呢條路窄啊，唔似話先頭遠嗰度啊，個個都開遠光燈嘅，你睇下隻傻狗添，個樣好搞笑。喺度我隻狗咁惡嘅，嗱仲跟住嚟啊嚇！越細隻越惡，係。呢度啲鋪頭啊賣下衫咯，仲有彩票咯。哦，有巴士喎，係啊，終於見到部巴士，一個人坐。咁啊，對面又係賣下啲長者嘅衫啦，呢啲款都唔係叫長者衫啊，呢啲。呢度就係騎樓街啦，哦，仲有炸醬麵添啊喺度食。我哋梗係冇理由食炸醬麵㗎啦。咁呢度就步行街嚟嘅，咁啊步行街咯。咁啊上邊有啲燈嚇。靈豐東路嘉應，大家啦，梅州點解叫梅州？梅州咧就以前係叫嘉應嘅，因為嘉應呢個名咧係滿清啊，清朝俾佢嘅，咁啊寓意就係話風調雨順啊，都係嗰啲咁噶啦。咁啊梅州點嚟咧？其實就係梅江啊。據說呢度以前好多梅花嘅。我哋食伊麵啫嘛，未必一定係我先頭講嗰間嘅，呢間都可以喎。有本地人食啊，通常咧就食哇好平喎，食伊麵、三甲地湯、鮮筍燒賣係嘛？好啊好啊，我點餐數二維碼。其實咧伊麵係一定要食嘅啊。咁啊伊麵都有醃幾種嘅喎，醃粉、醃紅、微麵，係啊，醃雲吞、河粉。仲有個叫老鼠板，都係老鼠板。係可以，老鼠板。哦，咁啊仲要個三甲地湯嘅，我係會炒米粉、鮮筍燒賣、魚片湯。誒呢個好啊，呢個五甲地湯。呢個5蚊啊，6蚊咋？五甲地都係10蚊嘅。係豬雜湯，其實就係。你知我仲有粥啦、小食啦、涼拌啦、加料嚟嘅咧就醃麵啦。醃麵。咁呢種醃麵咧喺呢度啊，梅州啊分咗2種流派嘅。呢個係第一種流派就係梅州嘅流派，啲麵就機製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就一定係要炸蒜頭同埋豬油。呢兩樣嘢你聽見都知道，一撈埋就好味啦。呢碗只要4蚊，4蚊咋？早知道啊！你食住一碗先。師傅咧，你要擎乾啲水，一定要擎乾啲水，然之後再撈。其實咧，你真係唔知啊，可以當係撈麵啊，但係佢係呢種粗條嘅啊，食起身咧就又唔似係即食麵嗰種，冇即食麵嗰種，佢嘅鹼水會多啲嘅。泰國咧，我哋喺街邊食嗰啲麵咧，大概就係咁嘅感覺，都係。上次我哋嗰啲唔正宗，好似食煙粉，唔好食。啲係會再多啲鹼水嘅嚇，咁啊要大家睇下啱唔啱食啊。因為始終以前咧呢邊物資冇咁豐富咧，因為偏遠啊，咁樣好多食物咧就係要經過醃製嘅。不過好食嘅，不過已經食到冇乜剩啦。呢個咧就辣咗啲啊，算啦。我哋原先唔係諗住食呢間，但係入到嚟覺得自己咁樣選擇係啱。今日揀餐廳都揀得好，非常好。再埋啲葱。
個蒜頭炸過嘅，樣樣都恰到好處，最好哇！邊有幾多炸蒜頭？到呢邊啲正宗食法仲要鹹酸嘅喎，同埋老婆加咗個蜆，嗰啲黃沙細蜆，我食埋呢個先啦。咩嘅？佢啲豬肉好好食㗎，咧似琴晚我哋食嗰啲豬肉啊。醃過㗎佢豬肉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仲有豬潤。個豬膶咁及第五及第咧，其實咧就及第即係高中狀元咁解啊嘛，榜眼探花同埋狀元都冇問題，都叫及第。咁啊，其實佢哋就用啲豬內臟嘅部位嚟代表唔同嘅部位啦，係啊，佢一定唔可以有異味嘅，佢呢個都冇異味，洗得夠乾淨，仲有豬腸下邊，豬肉佢係呢種咧有少少帶肥嘅，但係就唔係全肥。唔會有嗰種咧好難以入口嗰種豬氣味㗎，冇嘅。同埋佢啲伊麵真係好，喺廣州都有，不過冇咁正宗，通常都係啲連鎖店先有得食嘅。葱油啊，我知啊，醃粉啊，唔好食啊。嗱呢度就應該可以啊。應該我哋就食咗正宗。呢度應該都算正宗啦。雖然係步行街，不過見到咧好多本地人喺度食嘅。再嚟最後一個就係我哋點嘅鮮筍燒賣，係咪鮮筍啊？佢講啊，樣樣都好食。真係樣樣都好食。呢一枱嘢咧26蚊嚇。26蚊咋？呢個4蚊。呢個唔知8蚊，呢個10蚊好似係啊。三及第湯係12，麵係4蚊，個燒賣係10蚊啊。繼續食啦。同食物咧，我哋都可以睇到地理位置喎。嗱，你睇下，呢度嘅豬會比較多喎，用豬油啊。呢度應該蒜頭會比較多啦嚇，用蒜頭咯。係啊，一定唔會用蝦米，係咪？蝦米呢邊唔近海㗎嘛，接黃到個湯，哇多料喎！多料啊！快9幾頁啊少啊！其實都好抵食。抵食啊，10蚊喎，係嘛？12更正啊！你唔加嗰2蚊咪？尤其呢天氣咧，凍凍地好啊！先頭咧，我中午食飯嘅時候除咗件衫嗰陣係真係可以除嘅。跟住先頭出門口喺酒店出嚟，開車都唔覺得喺酒店嗰個地下停車場出嚟啊嘛。去到先頭停車場，呢度嘅停車場喺後邊，一停低，哇！嗰個應該都唔好食。但係你唔係，你見到咁多本地人，嗱，你啱先坐我後邊嗰個阿叔係咪？咁我夠膽入嚟。豬心嘅。係嘛？或者最初我哋揀嗰間會更好咧。呢間幾好。呢間好。係嘛？不過咧，先頭行過步行街嘅一小段就唔係太旺，好老實講嚇。不過咧，或者未行過核心部位咧。另外仲有先頭我哋揸車嘅時候咧，見到條路咧好多鋪頭餐廳，其實都冇開門，亦都有可能我哋未去到核心部位啦嚇。今日嗰度唔多。今日係星期幾？今日星期一唔多正常。我哋中午去嗰度嗰個地方唔多。係。嗰度有冇步行街都未知啊？嗰部應該冇步行街，即係五華。少鹹酸菜又好食喎，我成日都以為廣州嗰啲已經好好㗎啦。呢個好食。廣州嗰啲湯底冇咁濃㗎。應該深圳都有得食嘅，不過當然啦，可能個個地方都唔同做法，家人係遍佈世界各地嘅嚇，所以可能唔同做法啦。試埋呢個。中午嗰餐唔係啊，中午嗰餐係中午嗰餐。小食中午嗰個正餐。個皮好薄啊，唔係好厚嗰種啊。
裏邊有啲肉有啲筍乾咁嘅，筍乾嗰啲酸嗰啲香味，同埋都幾爽脆。咁啊，嘉應子應該出名啲啦。以前飲涼茶一定要有粒嘉應子先得噶嘛，嗰、個就係呢個嘉應啦。咁其實講明咧，梅州呢邊嗰啲醃嗰啲乾果係好出名嘅。再周圍行下啦，咪先喺嗰邊過嚟嘅，行呢邊。繼續後邊嗰一餐啊，我哋食雪花冰。咁喺呢邊呢邊咧嗰啲燈啊，佢打晒上去上邊嗰度咧，即係都係復古化，但係起碼條街好睇啲。起碼條街即係你行嘅時候都唔會話睇唔到條路。呢度仲有一個喎，又係冷飲果汁啊！呢個係炒螺啊，先頭嗰個光猛啲，好唔好食我唔知。佢呢邊咧，步行街啲嘢食咧，係啊，即係好本地。係啊，唔係嗰啲臭豆腐咁樣，你真係犀啊！澳利澳雪花，你睇下賣衫㗎咯，呢邊啊賣單車。其實都 OK。嘅，係啊，即係其實咧，嗱，你一個步行街最緊要有啲咩咧？上下狗。影相可以影得到相，其一，其二就嗰啲嘢食千祈唔好話裝假狗，即係要夠正宗。全部臭豆腐炸魷魚。咁啊就不必啦嚇。但係咧嗰啲地方啊，佢鋪租貴啊，佢就要賣嗰啲轉得快嗰啲，即係唔使話自己又要煮餐懵嗰啲。有雙喜紅雙喜扮嫁妝啊，嗰啲鋪就開得少啲，係。同埋佢係步行街呢度電雞入到，但係咧個笪地咧係凹凸不平嘅電雞，唔好開得快。商鋪就唔多啦。咁你話行咁，梗係商場好行啊！呢度都有幾個大商場，嗰啲應該冇呢啲咁好食啊。係。個紅星茶室好有來美食。未見面啦。呢間多人啊？係喎。但係呢啲翻去成日有得食。係。桑拿雞、醒獅頭，獅頭啊，店。先頭睇嗰間喺邊嘅？唔知喺邊啊。老字號。嗱，嗰度有牛雜。牛雜。係啊，嗰度有牛雜。呢啲係適合慢慢嚟行啊嚇。係，慢慢行。慢慢行。佢有啲店咧，嗰啲美食店都 OK 嘅。仲賣碌柚添。對先頭嗰個伊麵好滿意，非常滿意。我諗即係應該食唔翻比佢更好嘅，即係喺廣州啊，我講應該食唔翻。個豬腳飯。喺呢度食嘢啲價錢都唔貴喎，呢啲小食咁10蚊起啊！繼續往前行啊，呢度唔好睇封住路啊，嘉應名城前邊好似古城，更正古城，我哋喺嗰度睇埋。我哋食嘢咪就嗰度咯，嘉應古城嗰個食冰嗰個。有潮州三寶，其實咧靜雞雞同佢講啊，潮州嗰啲醃乾果都係呢邊揾過嘅。係嘛？係啊。街啊，真係唔係好多人。咁遠咯。嘉應古城啊都。哦，呢度有個塔咁喎，幾靚喎。哇，好長啊！係啊，好長啊！我哋先頭嗰個係最唔旺嗰一段嚟嘅啫。我有旅遊巴士喎。有塊牌講嘉應古城嘅歷史啊，東西兩邊。民國嗰時。係民國21年。重新又起咗下咁啦。哦，凌風樓啊，仲出咗好多猛人喎。好多。係啊，葉劍英咯，最出名應該會係葉劍英啦，嗬。仲有好多。係先頭我哋嗰個新城區，嗰度啊睇商場。呢度雖然唔夠汕頭小公園咁旺，覺得汕頭小公園好多都係嗰啲小食啊嚇，都係好遊客 feel 嘅。我覺得呢度啲嘢。先頭嗰個無論中意嗰餐同呢度。係。好實在，都係食嗰啲咁嘅牛火鍋，牛火鍋係靚，呢個無可否認。係，但係好食極人嚟嘅，佢就係牛肉火鍋同埋牛肉丸。但係呢啲度都有啊。呢個城市印象館免費開放喎，入去睇下啦。下一集咧，我應該會成集除咗食少少早餐之外，全集都係去睇博物館應該嚇。咁而家嚟預熱下先，北宋就開始啊。肯定會早啦。係啊，通常都係宋朝就開始嚟廣東嘅。係啊，大多數都係一樣啊。係啊，廣府再耐啲。係。咁講下啲歷史咁啦，大家有機會啊慢慢睇下啲堅嘢好過啦。古城城磚檔案呢個應該係堅嘢嚟啦。哇！左邊呢個
北宋啊， 382年係啊，寫複製嘅喎，應該堅嘢嚟嘅喎。如果係複製咧，俾你摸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複製俾你，應該堅嘢嚟嘅喎。喺邊度拆出嚟咧？哇，北宋喎，係啊，1084咁成千年咁滯咯，成千年。差唔多1000年啦。元豐甲子。哦，元豐甲子係嘛？我就後生好多，呢個係清朝嘅，清朝道光年間嗰啲城磚啊，呢幾塊咧就係磚頭，即係好似我哋去到北京路咧，咁見到下邊好多磚嘅，差唔多就係咁上下意思啦嚇。左邊呢個最舊，仲有城牆，梗係拆晒啦。呢度就講嘅拆城啊，1932年啊，係咯，好多海外啊，全部南交州大學圖書館啊，當時啲舊照片全部都係，全部都喺嗰度，即係可能出咗去。嗰啲華人捐翻。華僑係啊，咧要睇咧就係一小部分嘅，中間呢部咧就係賣 souvenir 咯。咁同埋後邊係冇得再行噶啦嚇，就係睇得到咁多嘅啫。咁但係當然係免費，而且佢係而家過7點啊，都仲開工嘅。咁啊經過入嚟睇下，冇壞嘅嚇，就係以前梅縣啊，仲叫梅縣嘅地圖啊，繁體字嚟嘅喎。究竟我哋而家喺邊咧？咁我梗係唔知啦。應該好多都變咗噶啦。嗰陣時我唔係本地人，我更加行程啊。先頭嗰個涼亭啊，嗰度啊叫八角亭。過7點好似又多翻啲人氣喎。啊，起碼都有人行下先咧。不過可能係本地人居多，因為今日星期一應該冇乜客嘅。有呢個幾得意啊！啲鋪頭賣蔗汁應該係。仲有海南椰奶清補涼、豬扒包、菠蘿包添啊！呢個係食，呢個設計都幾好喎，幾得意喎！你雖然啲嘢食我哋又唔係好想，20幾蚊嗰個榴蓮果肉啊，蘇記冰室，裝修幾好睇，都係剪頭髮㗎。隔離仲有賣牛肉乾。又或者呢個係又係食煙麵嘅，呢啲咯，熱麵。樣板哦。也是絲麵來的是吧？對。有梅菜乾、薑糖，好多特產啊。這天如果家裡面要煮，仲有下邊有煙麵，呢啲係靚啲。我哋買咗3包，就唔係下邊呢種。個碌柚嘅製品啦，呢啲豬油乾咁嘅係嘛？豬油乾係咪？再嚟對面仲有一個郵局係咁得意喎，佢設計到有你真好，應該係買啲禮品啊、souvenir 嗰啲咧，又係 souvenir 嘅。有仙人嗰個字我會讀翻版啦嚇，就係龜苓膏。有個學工啊，同埋有隻貓經過咯，隻貓冇隻狗咁惡嘅，走咗咧。呢個朝頭早開嘅好似學工。有牛雜添嗱，你搞得好好睇睇咁咪。呢一間係有嘅。呢一間有好出名㗎。係啊。不過食唔落啫。食唔落啊！都有客人喎呢邊。裝修都幾得意啊！牛雜。佢呢度佢呢條街嗰啲嘢都幾好。呢個就係牛魚添。食物咧唔係話全國各地你去到台山啦、江西啦。福建咧一樣嘅嗰啲嘢食，你一睇知咩樣就唔係嘅嚇。勉強見到一間烤嗰啲柚子雪梨，就覺得呢個係少少雷同嘅啫。當然啦，可能因為今日係週一啊，有好多鋪頭都冇開，抑還是係直頭唔開咧，咁就不得而知啦。但係有開嗰啲咧，都係比較有特色，即係有翻啲當地嘅特色。咁咯，往前邊進發，前面好似更為熱鬧，同埋已經見到紅屋冰室啦，就係我哋想去食冰嗰度咯，就喺前邊。間好有型喎，呢個係食咩㗎？我雲貴川啊，嗰啲酸辣湯粉啊，嚇雲貴川，你睇唔出喎。仲有嗰隻係咩嚟㗎？仲帶嗰隻狗嘅喂，大老鼠啊，嚇貓嚟㗎。有咁大隻貓嘅咧？大噸位啊佢！
咩品種啊？呢啲緬因啊，緬因貓應該係。似啊，佢啲毛，哎呀，好忙嘅啲嘢要。哇！呢隻20斤都未止，幾有型。成隻大狗㗎，隻狗都好大。佢要去屙臭。呢度食嘅係紅屋巷、紅屋冰室，喺呢度行下去嘅。嗱呢度啊嘛，咁我哋仲有呢個得意啊，叫老公寄存處啫，咩意思咧？個老公要食煙就企喺呢度食，就唔好入去食。有開門睇下咩樣先，聞到好香啲薑味啫我。哦咁樣嘅喎，我哋又揾到座位啦，喺啲舊屋裏邊嘅舊屋啊，裏邊咁樣食甜品喎，咁有其他客人嘅，呢個窗添，似唔似舊嗰啲窗啊？哦，咩食咧？冰漿系列我都好多喎。嗱，我唔逐個讀啦嚇。喂，你使唔使攞嗰張凳？水果雪花10零蚊啫喎。香濃鮮奶呢啲一杯杯嘅，呢個貴啲。糖水，咦？糖水，咁都係10零蚊啦，係嗰個係呢個貴啲，其他都可以啊嚇。食咩啊？我哋食凍嘅冇問題啊嘛。一個凍有冇啲熱啊？你先又買手信，佢已經有少少凍喎，佢喺雪櫃攞出嚟。係咯。10蚊3包。係。呢啲氣温，老細話起碼擺10日8日都冇問題。如果你擺雪櫃就耐咯。咁啊又教埋你點樣煮，仲睇到啲配料。哦。除咗個辣椒醬就有啲咩科技其他都冇。哦，冇問題啊。咁啊仲有呢一個。呢一個係啲橙餅啊，叫做鐵橙餅啊。佢有嗰啲啲花生。嗰啲啊。我夠你。有光猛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。咁交通路線我哋唔講細嗰啲嘢，嚟到，如果自由行嚟到呢度，你梗係打車啦，唔使問嘅。就係高鐵站，呢度最近嘅高鐵站叫梅州西站，就唔似今朝嗰個咁遠啦。而家喺我呢度揸車過去梅州西站，只不過係需要22分鐘，好快就會到得到㗎啦。咁啊呢度經過獻子大道，大家知唔知獻子大道係咩？考下你啦嚇，好勁啊！咁佢當地仲有機場咧，就叫梅縣機場。咁其實就喺我哋先頭住嗰個酒店附近嘅啫，8蚊咁大兜啊！係啊，嗱2個人食咪夠咯。哇！食唔食得晒㗎？定係下邊？哦，下邊冰嚟嘅。今日食呢啲嘢咧，全部都好食。係啊。全部都好食啊！但係凍嘅喎呢個。其實啦，你哋唔一定去汕頭玩啊，呢度都仲正，因為汕頭咧好多時啲嘢出邊都有得食。係。但係反而梅州啲嘢咧，出邊食唔到啊！你都估到係咩？係。同埋咧，潮州汕頭嘅消費係比較貴。你隨隨便便，我一個人去食個咩魚飯嗰啲100幾蚊落樓，呢度先係咁樣食到幾豐富啊！26蚊。嗰啲咁嘅咩湯米粉，嗰啲魚蛋粉啊、牛肉粉啊，嗰條湯嗰啲乜嘢。咁啊靚嘅，但係就貴又真貴咯。呢邊啲嘢又平又好食。價廉物美，同埋咧好多都係呢度先，即係可能你講會叫做限定版，呢度先有。哇！啲花生碎好香。好正啊！真係。下邊呢啲係綿綿冰嚟嘅，有味嘅啲綿綿冰，唔係淨係水嗰種冰嚟嘅。同埋仲有，如果你覺得唔夠，仲可以叫加，我哋唔加啊。係，呢個係屬於比較經典嘅。網紅啊！係汕頭就幾網紅嘅。咁啊，同埋啦，今日我哋今晚呢一餐啊，連埋手信都係使咗咁多錢。買埋手信咧。等陣可能會仲再買啲嘢食下咁啦，等陣先啦。講翻交通路線，會有機場啦，又會有高鐵啦，又有學校啦。泰國前首相係咪前首相？我唔知咁樣表達都係唔啱。就係
個叫咩名啊？嗰、個男嘅他信。哦，係啊係啊。嗯，如果你喺香港西九龍嚟梅州直達嘅車，每日有一班，咁啊2小時14分，好快好快，即係快過翻去廣州。3個幾鐘，連部車都開到冇晒電啦。咁至於中轉就唔講啦，因為你中轉嘅話就點都中轉，即係坐地鐵咁啫嘛，係咪先？你去廣州南站轉又得，深圳北站轉又得，就每日都有好多車啊！最快要中轉啦，最快嗰班係2小時36分喺深圳北轉，咁啊慢就唔講啦，最快都係2個零鐘頭啊，就嚟得到200零蚊，果然不錯。其實今朝真係好鬼猛嘅。揸車啊，各種都有啲唔暢順，一食完就越食越好興啊！一個人。自從由食開始就開始係舒服啦。揾唔到啊！今朝幾鬼猛啊！梗係揾啦，揾唔到，跟住想落高速又落唔到。好彩我哋去服務站又去。我哋喺度揾嘢食嗰度咧，佢啲車唔會喺後邊追住你、催你。真係。我慢慢開，慢慢開，慢慢開。好周轉啊！嚟嗰時。邊啲啲係花生碎？你咪話幾多人食到呢度？係啊，都幾多啊，後生啊。嗰啲後生。走咗2張台啊！係啊。今日仲要係冬天嘅。仲要係一個工作日。工作日又有客人嚟啦。哇！所以要發掘一啲地道嘅旅遊，唔好太網紅嗰啲成日都。哇！都4000喎。係啊。有全卡食電一格，唔錯，都係幾好。我哋繼續睇下有冇，全部都幾好喎。係，仲有冇其他嘅？哦，呢個紅屋雪花冰室嗱，佢首先咧，先頭我哋坐嗰個咧係佢嘅新鋪位嚟嘅，佢以前就喺呢度。咁然之後上邊寫住啊，紅屋雪花冰室啊，深圳南頭古城店啦，下次去南頭古城試下先。喺南山區嘅。哦，貓奶茶13蚊，檸檬茶、奶茶，仲有好多貓咪賣添。啊，湯圓同埋擂茶。哦，奶皮子，呢個唔係當地特色㗎啦，但係啲裝修就幾得意。仲有酒，呢啲就係之前講過話五華嗰邊都好多㗎啦，似乎仲有啤酒添。牛筋丸都喺度，夠飽仲可以叫牛筋丸啦，我夠飽啦，唔需要啦。行下先啦，我而家又飽啦。咁舒服嘅一個晚上傍晚，仲有年輕人最愛嘅重慶火鍋。裝修係幾有特色嘅，就算嗱啲重慶火鍋唔食歸唔食啫，佢哋啲裝修幾別緻，唔係嗰啲。好似去食快餐店咁，坐低快啲掃碼點餐，快啲食完走咁咯，唔係嘅。哦，仲有雙皮奶牛雜，係雙皮奶同牛雜啊嚇，嘉應呢邊啲設計幾得意喎，呢個又文創啊，啲公仔頭幾可愛。東北烤肉啊！係啊，東北烤肉啊又有，因為呢啲平時喺屋企都成日有得食啊。炭佬嘅人哋真係用，但睇唔到幾錢。到呢度嘢應該係行到路尾㗎啦，咁幾好嘅呢個啊，行下睇下買下食下買下手信，啱食就食，唔啱食就走先都得。第一間好，真係好。第一間真係好食。非常好，哇！同埋點解越行越凍嘅我？越行越凍啊！哦，食咗啲冰啊！哇！仲有嗰啲客家鹹雞賣啊，鹽焗雞。呢啲係包住定係可以擺得好耐？啲皮好韌嘅。呢度仲有，咦？又係雪花冰啦！哇！呢間都幾靚喎，裝修嚇，係嘛？冇飲啊！唔飲啦，唔飲啦，唔飲啦！
但係啲裝修幾靚，糖水鋪嗰個唔知咩啊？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？係咪菠蘿啊？但係睇落又唔似喎，應該係菠蘿。嗰啲葡撻添，仲有客家小炒添喎！哎呀，好彩先留個檔咁好食啫，路邊咁樣食咯。有啲咩食啊？滷味拼盤、客家釀豆腐、豬肚、糯米飯、梅菜扣肉、薑油雞。呢度仲有個糖水鋪啊，鮮奶煮蛋。係啊，你想唔想食啊？依家嘛？係啊。我可以試下喎，我想呢間啫，忍唔住又係再食多一餐。呢個咧係哇！呢條街食啊。鮮奶煮蛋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正正喎，7蚊配埋油炸鬼。呢個兩人份，咁我估應該係兩人份啊，15蚊呢個2蚊啦，我估㗎咋嚇。哇！你哋嚟啊，真我喺當地人嗰啲小店啊，係啊係係。嗱，咁媽媽就帶住啊小朋友過嚟食咯，應該媽媽嚟嘅。啊，食翻啲熱嘅好，係咁樣坐喺路邊食㗎啦。咁樣啊？嗯。哦，佢揾到佢嘅食法啦，個油炸鬼係嘛？咪熱嘅咧就梗係熱嘅，因為睇住阿老闆娘煮嘅，熱到飛上啊！同先頭嗰個比，先頭嗰個凍到飛上，好正，好正啊！油炸鬼啊，係呢種咁幼嘅噃，咁喺嗰度攞嘅。好多係出邊咧食唔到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係嘛？佢咧呢個奶咧就甜嘅，咁啊好熱嘅，啱煮起，咁啊將個蛋打咗落去，佢就但又唔係話鳳凰奶糊咁嘅，脆脆地啊！嗯，咁但係咧一配埋油炸鬼咧，嚇成件事唔同晒，老闆娘咁樣教係啱啊！其實已經食得少咗啦，後邊位生仲多叫呢啲炸嘅嘢。我對面仲有一間。哇，好熱啊！呢個就啊咁樣食都有喎，係啊，但係又幾好喎。夜晚瞓覺前有冇呢個一定好瞓。嗰啲人話搭上下九咁啊，根本上唔係嗰回事。唔係上下九有咁嘅，係啊，難啲啦。糊啲搞亂晒啊！亂粒粒。新紀錄啦，連埋手信，今晚使咗86蚊，挑戰100蚊食咁多啦。食加埋呢個仲未食完添。都唔使100啊！哦，飽到咩？啲嘢仲要好食，由主食到甜品，甜品仲要分凍嘅熱嘅，仲有手信帶翻去添。第一間嗰度啊，我哋都就住叫㗎啦。係啊，有幾樣嘢我。其實仲有嗰個咩板啊？係啊。咩老鼠粉啊？老鼠粉嗰啲咯。嗰啲咯，係啊，忍住啊！不過如果嗰個食咗，就食唔到後邊呢啲。而家咁啊啱啊！嗯，啊個碗幾靚，係咪？無論甜嘅、凍嘅都好食。嗯。唉，飽啊真係好飽。咁我哋行翻去攞車啦。咁啊，而家行下另外一條路叫眾源路，又睇下有冇咩得意嘢食咧，應該就食唔落噶啦嚇。但係睇就冇問題嘅。仲有大排檔添啊！不過呢個好似收咗工。時尚小炒。前邊仲有甜甜屋美食店，呢啲就未必係本地美食，但係應該係本地人開嘅。佢啲裝修亦都係好有趣。仲有腸粉店，仲有一個炒粉侯記啊！睇嚟都多人食喎。嗱，啱啱埋翻走食炒粉啊！飯店啊，呢邊唔會冇嘢食。先頭我哋喺嗰度揸車，即係喺個河邊嗰度咧，就話冇嘢食嘅，都唔知點收科嗱。呢度大把啦嚇，又有熱麵啦，係啊，我要 mark 低先啊，叫豐記客家飯店。我原先咧插，即係原先諗住食呢間啊，插咗有嘅呢間。下次啦，下次啦，下次。又有鮮奶煮蛋啊，特色啊煮蛋係特色。都係要咁樣坐喺路邊咁樣嚟食嘅。
同埋一定要叫油炸鬼或者其他炸嘅。呢個仲多人啲啊！哎呀，喂，先頭嗰個都唔錯。係。牛奶煮蛋係要咁樣坐喺路邊食嘅喎。哦，餃子館。仲有餃子添啊！哦，阿莊餃子館。我哋係行過步行街嗰邊啦，咁啊諗住，唔好又行多次啦，就行下平衡呢條路，呢個眾源路，不過相對步行街就冇咁火爆啦嚇，冇咁多燈開住啊，都係騎樓嚟嘅。我哋行過呢度去攞車咯，行10分鐘嘅都要。哇！我哋仲經過呢個添，叫梅縣電線廠，有冇100年歷史啊？咁應該冇嘅。有都唔出奇。好舊啊！呢起碼民國。係啊，裏邊仲有聲添。因為如果唔係咁近步行街咧，都有啲驚。步行街咧。卒之都係買咗2個啊，30條餃，10蚊2個，5蚊雞一個，5蚊雞一個，翻去慢慢嘆。最後仲喺呢度遇到呢個廣東省聖誕樹，廣東省聖誕樹呢個係飲酒嘅威士忌、雞尾酒、啤酒，唔係賣燈嘅。係啊，雙向2車道。哇！窄到呢叫咩江？梅江橋啊！哇！呢條古舊啊，一條橋，雙向2車道。可能呢條真係古舊嘅橋。大啲都過唔到喎。唉，歐拉就得啦。歐拉就輕輕鬆鬆。好貼啊！咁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差唔多9點。差唔多9點啦。係，每日都。係。都幾好玩啊，都幾多本地嘢食啊！